阿 Ken 你講下你個波先。即係話馬來西亞嗰個人咧，即係佢喺香港啊，佢喺香港，佢有部能量機，食20萬一台嘅。20萬一台嘅。佢測我哋呢啲鞋墊咧，因為你話你嗰個即係梨狀肌咁樣痛俾佢醫好咗，阿 Jason 嘅痛又醫好咗咁滯，係咪？冇錯。咁你就話能量好大，咁佢話嗰部機佢 check 咗能量嘅，然後咁啊就俾佢 check，發現咧一打咧，發現佢呢個有啲咩紋㗎？嗱，佢個部機打落去咧，好似 X 光機嘅，佢就見到有啲紋咁樣喺度咁樣，啲紋一路就咁樣上咁嘅，咁樣上落，即係佢話機，有啲紋嘅。然後 check 到能量。咁然之後跟住 check 個人嘅能量，着住個人嘅能量。嗱，正常人嘅能量係咁樣咁薄一條咁樣圍住個人嘅，圍住個人嘅。但係佢着咗呢個嘢咧，嗰個能量係咁樣好厚嘅一條喺度咁樣，一個能量喺度啦。所以點解會幫你咁嘅更深嘅？好會令到你更好精神嗰啲。精神喎，佢成日都話精神，打通嗰啲經脈。係啊。有人話佢打通到任督二脈，嚇死我，笑死我！上次有個62歲嘅個牙甩咗嘅個男人，佢親戚扶佢入嚟嗰時咧，就好似話即係連個神志都唔係好清楚嘅，人哋以為佢精神有病。點知諗咧佢着咗鞋墊十分鐘到啊！哇，成個人講嘢清晰，聽嘢清晰，對答如流，完全變咗另一個人，全部係見證得到。所以人哋話佢打通經絡，其實真係啲經絡通咗，即係能量入咗去通咗佢，明嘛？即係令到成個神志清楚。冇錯。雖然我哋講笑話打通任督二脈，唔係，其實唔係講錯，可能真嘅。可能係真嘅係嘛？係啊，可能係。即係佢能量場變咗粗係咪？明顯嗰個係咁樣見到佢個粗嘅能量。粗嘅能量，即係打到一圈咁樣，圍住咗一個圈，係啊！哇，真係啲嘢，所以啲鞋墊不得了。所以成日話天網狀啊嘛，天網狀嘅嗰個，所以一着上去，所以呢個鞋墊幫幾多人啊 Ken 你話？係啊，痛症，我自己都係咯，我梨狀肌其實好耐㗎啦，一路都醫唔到，我係咁用好多，即係幾出名嘅，用咩貼啊，用咩止痛嘢啊，幾出名嘅物理治療師都搞唔掂，搞唔掂，冇搞唔到，你話真係搞唔到，你話真係嚇死你真係，一個鞋墊搞掂，搞唔到，係啊。所以我知道阿 Ken 會中意到不得了啦，係啊，想像唔到啊，真係有用啊嘛。係啊，你知香港有啲醫痛咧，好似上次有位先生去米麗華嗰邊嘅，先生你商場打一次衝擊波5000蚊，一次5000蚊。一次5000蚊，所以佢而家有啲鞋墊會好開心咯。衝擊波打完之後，其實舒緩咗。舒緩咗1個月到㗎咋，又痛翻㗎啦，又痛翻㗎啦。咁你話呢啲鞋墊係咪真係嚇死你嘅功效啫？即係造福人群啊，仲要令到血液唔粘稠，係防止生梗老梗。幾多人中風？幾多人突然間中風？幾多啊？你喺街度行啊，突然間有啲人咧，你見到嗰個手又歪，腳又歪，唔使講啦，中風係咪？即係太高比例，所以呢個鞋墊真係一定要話俾你聽。即係呢個教授做咗好大嘅福報，即係做咗非常大嘅福報。係啊，佢成日話啲美國啲人會抽佢。